你好，歡迎嚟到搞笑影集，今日又嚟玩排位賽啊嘛。嗱，而家精靈球3係240，我係稀有嘅。今日我就用幾副我金牌組嘅勁牌組啦。金牌組就一個叫做大針鋒嘅牌組啦，咁就2張獨角蟲，有2 set 嘅大針鋒啦，EX 啦，再加赤面龍1隻啦，以防萬一兩張伊布，但1張點伊布，因為我得1張點伊布，所以就成個牌組就係點玩嘅呢？好艱難。如果一開頭有赤面龍嘅話，一定放赤面龍先，冇諗有伊布都盡量擲好啲個鞋底咯。如果有獨角蟲咧，就比較大鑊少少，因為就算點都好，佢都係好難打20%好少。對，一開頭咧，而家我就拎到隻伊布出場，我對手個回合先啦，唔緊要，我哋一定要盡力，因為玩呢個遊戲最緊要就係用力去盡力。一開頭就我得1張嘅啫，但係好彩啫，以為我特卡挑戰咧有個偷礦嘅活動，真好，啱啱先開始。睇下先啊，赤面龍出場，我唔放赤面龍先啦，我一定要拎到嗰隻獨角蟲。點我都要賺底先。如果就有3個咧，好彩。哎呀，賺得0個，咁我老師出咗清。唔好放棄啊！但係 never give up。小人個鐵皮咩？哇！佢嘅小人運有冇咁好啊？10親都冇咁好喎，7個喎，大佬真定假？唔好玩啦！我點玩？我玩水箭龜牌組啊！睇你知啦。點玩嘅？傻咗啊！唔呀，真係仲夠打㗎啦，大佬！冇時間睇3個。就有3個啦，唔該啊！連續2個回合1個都冇，你唔好講笑啦，咁公平嘅咩？可能之後嗰啲啦，嗰啲咧睇出都2部都係。睇下兩嚟而家去分配緊咁就趁呢個機會就洗牌。咁有4張牌，其實我都好運，今日好容易拎到。其實我而家都拎好多牌㗎，唔係好屌。哎呀，點解連續幾場啲牌都咁啱？啲運氣又差喎，今日運氣差幾喎。哇！連續3回合冇1次。打唔到任何嘅人，用好喂，連續4回合冇1次勝啊！冇咁㗎，唔係咁嘅咩？咁衰嘅咩？唔得咯喎，咁樣好難玩喎。咁下一回合呢部先容易玩少少，好難搞喎，真係人都難救咯，咩都難救咯。我覺得應該要佢間有1個叫做，哇！而家仲未有大針鋒嗰啲，唔係咁啊嘛。4
到咁嘅咩？頭先我用第二個牌都會。因為我真係要用啦，火箭兵條，因為個運氣冇咁衰，冇咁衰，我唔信我賺唔到火箭，唔會，唔會發生，絕對唔會，好危險啊！而家先呢下就特別石先啊，睇下而家點好先啊！哇，而家仲未有落。搞錯，咁玩啊呢個遊戲。一個兩，哇！我賺唔到好多個，我話啦。睇下先，呢個有機會贏。我好相信就係呢個啊！我好相信呢個，一個都好啊！唔係連續5回合都係一個反都冇。真係唔使玩啦咁樣，黑仔會咁樣嘅咩？唔使玩噶啦，係咯？點可能玩到啫？玩都玩唔到嘅真係，黐咗線。退翻1級啊！唔使退喎，唔會降級㗎呢個，係啊，唔會降級。好彩唔會降級。而家呢個牌都算勁啦，第二個我嘅勁嘅牌到啦。叫做新夢夢阿爾宙斯，主要都係由第26卡啦、2張啦、去草人啊、俾人夢幻同埋阿爾宙斯 X， 嗰個借咪咧，因為咧全部都係基礎牌度，所以就加個借咪。睇個都可能勝率都係高啲嘅，高過頭先嗰個大針鋒 EX。係啦，呢個勁抽嚟呢個。可能係課金㗎，我冇課金㗎嘛，咁我都應該好正常，啊唔係好唔正常，所以我一定。其實呢個牌最唔好咧就係先攻，就係因為咧呢個唔使進化，就比較麻煩啦。如果得，哇呢個應該玩特克羅伊再加呢個叫做。奇拉蒂娜牌點嚟？唔係點嚟嘅呢個牌？呢個牌都勁抽嘅，勁抽個阿爾宙斯喎呢個。呢個咧係主流嘅牌子。如果你有睇笑波，你都有呢個牌嘅。係呢個資格課金嘅人先會用呢個牌子。我唔課金，所以我唔用呢啲牌。我根本就冇奇拉蒂娜，但是有呢個抽後活動，我頭先抽過，都係冇。有2次嘅機會真係冇。證明我係黑仔飛，黑仔都冇人飛，飛都係黑仔都冇人。然後佢就會用呢個牌呢個基本玩法係咁嘅啦。但係我會俾佢中意到，我唔會用，所以我會用好勁抽嘅東西。減20先啊！講。打我20就補翻22個啦，然後打翻我都係白費心思，都係一個回合打20啫嘛，咁細呢個牌呢根本就係廢中之牌，我都唔知點解咁多人玩呢個牌子。好加晒，其實正常應該就係夢幻出場嘅，不過唔嚟。就加啲人大爾宙斯，下個回合就可以殺死佢。係啦，同呢個牌大致上都係好高勝率嘅牌子。如果你係一個勁嘅人咧，正常你玩呢個牌應該好勁嘅。係啦，睇下點先，有新嘅我唔緊要喎。我用 red 啊嘛 ，red 真係好嘅，我用 red 好啊，加20平多，160
3個嚟就唔使打咩死屈到爆炸喎！你打我啦，點打都冇用嘅，打爆我啦！打！嗱，你快啲啦，空立牌啦，快啲！空立牌好難㗎真係。呢個牌組正常嚟講咧，應該得一張咧奇拉蒂娜，一張特克羅伊，2張赤面，咁就呢個牌組正常合理嘅玩。但我唔清楚佢想點喎。嚇！佢竟然如此早，我好啦 ，impossible 喎，我覺得嚇都唔夠我打100喎，就唔夠時間打3、2、1，哎呀，100喎，100好高啫，但係咁又點？我唔覺得高啫喎。呢個牌都會蝕咗就係因為借米，你唔好話借米費啊，赤唔都勁，個腹肌在先。所以話阿姨嘅司機時都係借。嚇？點解嘅？咩嚟㗎？嚇？唔係就160咩？唔係會打100。唔係得，差啲打嘅。但唔緊要，我覺得其實咁樣仲好喎，反而覺得。我覺得派出金卡出場，點解呢？因為我想借位係我嘅退翻嚟。咁呢個擺咗大致上其實係咁玩嘅，個人覺得。咁武器真係入翻最尾先咯。我唔信你有多一雙赤日咯。如果你有多張赤日，我告你啊！係，冇可能有2張特克羅。正常都唔係咁玩，我覺得唔係正常邏輯都唔係咁玩。即係點？唔明喎，即係點啫？即係慢慢搞，唔係咁玩嘅。好奇怪咯，玩個牌會方法。我哪知我，佢哪啲我喎，哪啲我。夢幻出場啦！夢幻出場。我可以即刻撤退啊！橫掂我都唔想理你個傻仔啊！傻傻地啊，想傻更更地打你，我又唔可能嘅。呢個就係你最大嘅問題，就係傻傻地，9唔搭8地打，唔識玩就係你最大嘅問題。三傻如果我有 rap 嘅話，打130，其實係一個人都殺死你，仲有赤日喎，你咁嘅，真係好火喎！死咯，係喎，跑住我打完一次，早知又補翻啦。可惜啊，呢個係啱啱好殺死到。如果冇 red 嘅話，應該我點解暫時冇贏過嘅？我用另一個更加高嘅食物去睇咯，佢叫做喵喵喵 EX 組，2張卡比手，2 set 嘅假幻假面，魔幻假面咩好難。
比神，咁係點都係首歌，就係呢首歌。其實一開頭卡比獸其實比較有利我有咁多卡比獸開場最有利，其實呢個好正常。我覺得佢應該都係同我玩獨角場一樣，但係我覺得呢個牌應該冇咁簡單。哇，好痛啊！咁樣都好打。好啦，唔好玩。哎呀，在正面嗎 ？Yes， 正面喎。It's my favorite in this love recipe today and be and now and time today in charge why you be I be you be like me 咁我就好啦。然後再用奇書，正常嘅草人嘅書，好 very nice啊！呢個係好 nice 嘅，呢個我唔明佢點解要加多好多餘嘅假面貓咯，加多兩個就 very nice 啦，兩個 very nice， 啱啱好啊兩個，係喎，好多，而家就要130先。都打住先啦，打住先，快啲！都逼入絕境㗎啦，而家係我要正面對住，幾乎係啦喎，但係而家冇任何嘅好嘢喎。我點都輸，又輸，恭喜自己！證明呢個牌組都唔係好勁，但係佢有能力打敗。證明我啲今日啲運氣都唔係幾好。最後一個牌組呢個係最勁抽嘅牌。2 set 嘅噴火龍一個噴火龍啦，一個火焰苗，一個夢幻，點解加夢幻呢？咦，
防萬一三國模式能量打機一行入，遇到啲強對手根本佢就唔使玩。繼續呢個渣人。都係嗰啲新手咯，係咯，都係新手亂咁加，唔知做乜嘅傻更更嘅新手。打你100，睇佢都瞓覺。又可以打人就唔使瞓覺嘅 ，Harry 正嘅。打你100，冇咩好做啊，都係打你100好做。雖然打你100好玩。反面好少反面嘅衰我好少2次反面嘅廢都好，我對自己個廢柴都冇咁廢。10分啊，再加。咁今日推介牌就到呢度啦，下一次都會推介更多牌組，拜拜。